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白菜豬肉鍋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？呢一個飯氣攻心第一集啊！即係舊年咧有一套電影啦，港產片啦，咁啊入邊有一幕咧就係黃婉芝咧煮咗一餐飯咁，而其中一個餸咧就係呢一個白菜豬肉鍋啦。其實咧我一見到嗰陣時咧都想同大家介紹下、分享下點樣整咁啊，但係咧唔記得咗啦。咁啊到近來咧先醒翻起喎咁樣。其實呢個白菜豬肉鍋咧非常之容易整嘅啫，但係咧今日咧我會教多你做一樣嘢，就係咧嗰個汁啦，用嚟點嗰個白菜同豬肉嘅汁啊。OK，let's go。呢個白菜豬肉鍋咧，其實係一個傳統嘅日式家庭料理嚟嘅喎。日式家庭料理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材料唔係好多啦，預備功夫唔係太多嘅，好容易整嘅啫。嗱，我哋處理咗個菜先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咧個鍋嘅白菜咯噃。香港咧點樣叫呢個咧？就叫做黃菜嘅嚇。好，我哋咧首先點樣處理咧？將佢個尾切咗出嚟，呢個唔要噶啦。然後咧就逐塊逐塊，好小心咁攞出嚟。佢自然就會好容易甩出嚟噶，你唔使好大力咁樣掹嘅，就係咁樣咯。嗱，呢個鍋咧到最尾咧，呢一個我就會用嚟做第二啲嘢嘅。跟住到第二個啦，因為咧我哋想要啲大塊啲嘅菜葉啊嚇，呢個都嫌太細。繼續，好，呢啲咧留翻做第二啲嘢嚇。跟住呢一堆攞去洗一洗先。好啦，洗好咗啲菜咯，跟住我哋咧就攞一啲豬腩片出嚟啦。咁呢啲豬腩片咧喺動物鋪買咧就買到噶啦。佢買翻嚟咧就係咁噶啦，乜都唔使搞嘅。OK，唯一要搞嘅咧就係解凍咯嚇。OK，好，咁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我哋就揾塊呢啲葉啦。嗱，彎啲嗰邊咧就向上啊嚇。然後咧我哋就放一塊肉喺度啦，跟住放第二塊啦，又放肉喎，然後放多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切咯喎。嗱，切嗰個厚度係幾多咧？嗱，視乎你個煲身係幾高啦。如果你個煲身係高嘅話咧，咁你咧可以切一半，咁啊 perfect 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好似我今日呢個煲咧係矮啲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將佢切3份。OK， 好，咁嚟咯喎。好啦，咁啊分開咗3份啦，做一次俾你睇下嚇。今日咧就係用呢個煲啦。呢個煲咧咁厚度啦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切3份啦。嗱，我哋要放嗰個位咧，就最好你刀嗰個切口平嗰個咧就向上，就係咁啦。中間嗰個咧就兩邊都得啦，咁樣咯。嗱，葉嗰邊咧當然就係葉嗰邊向底啦，明唔明白？咁你如此類推，我建議大家咧就搭晒嗰啲菜肉三文治先至好排，因為咧你有咁多嘅料咧先至可以排到，因為咧嗰啲三文治咧擺落個煲度咧，開頭嗰陣時係會跌嘅，咁所以咧你預備好晒之後，先至放落個煲度咧，咁樣咧你就會事半功倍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好喎。哇！砌完之後咧好靚啊！有一個 tips 咧你要記住嘅就係做呢一個鍋咧，咁樣砌完之後咧，一定要咧係較為密麻麻啲嘅嚇，千祈咧就唔好覺得哇好啊夠啦。其實咧你係要塞到佢咧，好似唔係好喐得咁樣嘅喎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其實佢煮完之後咧，啲菜就會腍啦，又會熟啦咁樣。其實你見到咁滿咧，可能整完出嚟之後咧，佢會細翻大概 20% 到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咧將佢砌嗰陣時咧擺得實滴啲。煮完出嚟之後咧，咁佢仲可以企起身夠靚仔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整完之後咧，可以咧將佢放落雪櫃先，揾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要做一做嗰個汁啦，同埋咧嗰個湯噶噃。OK， 首先做咗嗰個汁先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汁咧就係你食嗰個白菜豬肉嗰陣時咧點，然後咧食嘅。咁呢個汁咧我相信咧好多人都會食過啦。呢個家庭版本咧都好容易做嘅啫嚇。OK， 咁我哋需要咧就係有一啲以上嘅材料嘅。咁我哋咧白蘿蔔啦。OK， 咁白蘿蔔我哋點樣做啊？我哋要將佢刨蓉嘅。好啦，刨完。好，咁如果有啲嘢剩咗喺嗰個刨度咧，你就揾個掃咧掃翻佢落嚟，千祈唔好用手指，刮死你啊！跟住你就揾個豆漿袋。嗱，其實咧你就咁喺嗰啲工具鋪啊、廚具鋪咧，你都會揾到呢啲咁嘅豆漿袋噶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揾到咧 cheesecloth 都得嘅。OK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倒
倒落個袋度啦，然後，哎喲，啲水已經滴咗出嚟啦，懶啊我，費事揾個第二個兜啊，揸乾佢先，唔使太乾嘅，所以咧，哇，嬲啊，懶係冇好結果嘅原來。好啦，啲蘿蔔水唔要嘅，因為咧嗰啲蘿蔔水係較為苦啊嚇，唔係揸得太乾，因為我哋仲想要少少水分。OK， 跟住咧你就見到，有一堆咁嘅蘿蔔蓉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呢啲蘿蔔蓉咧，如果你想再好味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就係加啲白砂糖落去咧，就再辟一辟嗰啲草青味嘅嚇。咁我咧又會做呢樣嘢嘅喎，撈佢啦。好，咁呢個咧我哋可以放埋一邊先，跟住我哋就搞下個汁啦。個汁咧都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首先有啲乜嘢咧？有味淋啦、生抽或者你中意日本醬油啦，跟住咧檸檬。你可以咧選擇用呢一個米醋去做嘅，咁啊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呢一個檸檬汁咧個味道就香好多嘅嚇。OK， 好，呢個汁咧攪勻佢，咁啊搞掂嘅咯，又放埋一邊。好啦，搞嗰個湯咯噃。好，個湯揾一個煲啦，跟住鹽、水、兩個日式高湯嘅湯包。嗱，假如你冇日式高湯嘅湯包咧，冇問題嘅，你咧可以咧。就咁用水啦，加鹽，加啲糖，或者加啲雞粉又 OK， 又或者你揾啲雞湯去做又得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咧，我哋想跟翻咧傳統啲嘅日式家庭料理咧，我哋就用翻呢個日式高湯。啊，假如你想再清啲咧，又得喎，揾嗰啲昆布啦嚇，咁啊昆布咁啊要浸住水，凍水落下昆布。然後慢慢開火，等佢去煮嘅 ，OK， 咁啊熬嗰啲味出嚟，咁啊但係唔好大滾喎，因為大滾咧嗰啲昆布咧就味道就唔會太好噶啦嚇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煮呢一個湯先，煲滾咗佢之後，然後咧你可以冚翻個蓋，咁啊由佢咧喺度焗住就 OK 噶啦。個日式高湯咧經已煲滾，我咧就由佢喺度焗一陣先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。準備我哋呢一個白菜豬肉嗰個鍋咯噃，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哇，滾熱辣嘅日式高湯，攞咗個湯包出嚟先，湯包就唔要嘅，定埋落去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淋落去啦。淋到一半咧，你可以開火咯喎。搞掂嗱，點解我哋要用個滾湯落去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就唔想煮呢一個鍋咧太耐啊。咁啊，因為咧你煮得太耐，譬如凍湯落去嘅話咧，你就會煮到啲菜咧黃晒，就即係唔好睇又唔係咁好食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用熱湯落去，等佢煮嘅時間咧短啲。咁但係你可能話：哇，短啲會唔會唔熟啊啲嘢？嗱，煮滾晒之後咧，即係嗰個水滾翻晒之後咧。我哋就會由佢喺度焗多3至到5分鐘，咁到時所有嘢咧都一定會熟晒㗎啦嚇。OK， 咁啊記住做呢一個白菜鍋嗰陣時咧，我哋一定要揾一個有蓋嘅煲去做。OK， 咁我哋冚住滾咗之後熄火焗佢3至5分鐘，咁咪吔得㗎啦。焗咗5分鐘，開嚟見人啊喂！哇！食嘢啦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就夾少少蘿蔔蓉先，跟住咧攞啲汁撈勻佢啦。哦 ，perfect。然後食嘢啦！哇，正！哦，係咪啲夠肉？冇錯。食嘢。very good。一流，一定要加個酸汁。當然你可以話：我唔搞個酸汁啦，刨蘿蔔刨到我死咩？咁樣冇問題嘅。你自己點啲豉油啊、麻醬，一樣都係咁好食嘅啫。隨你喜歡啦嚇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個酸汁咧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繼續食嘢。